點解呢支咁平嘅 DMAE 精華咧，我都會做個 live 俾佢咧咁其實係特登做嘅，因為其實雖然呢支嘢咧就係好平嘅一支產品，但係咧30ml 200幾蚊。咁啊，本來300幾蚊，而家200幾蚊，但係點解都要做俾佢咧？就因為佢其實個成分咧係超級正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應該記錄低佢咧，就認真啲講一次。咁大家咧以後咧有人成日問我咩收緊精華好好用啊？會緊嘅咁我哋信一啲實證，有啲證據嘅嘢。咁我哋今日咧就記低咗呢一個DMAE 嘅精華，好冇？咁咧我哋而家開始咧睇一睇佢呢個嘅呢個精華嘅呢個 PPT 好冇？咁咧佢個牌子咧就係Anatomy Care 咧3% 嘅 DMAE 抗皺緊緻抗衰老精華。咁呢一個牌子咧，其實咧就係我都好推薦嘅，因為點解咧？佢係一個西班牙嘅專業護膚品牌啦。咁咧佢係科學咁去抗衰老，咁同埋係一個咧友善環境。咩叫友善環境咧？即係好明顯就冇咁多毒素啊，冇污染嘅環境啦。咁佢產品嘅承諾咧就係全部純素啦，冇動物嘅測試啦，冇酒精，冇 carbon，跟住咧亦都冇礦物油。咁佢嘅核心嘅定位咧就係呢個咁嘅3% 嘅 DMAE 咧，真係講清楚啲，佢係放一啲鬆弛，係提供一個緊緻提拉嘅效果嘅。咁佢高濃度啦，質地咧輕盈，亦都易吸收。咁對最啱一啲熟齡肌，即係如果你想搽產品係可以令你緊緻嘅話咧，咁呢個產品就會啱你啦。咁DMAE 咁呢個產品究竟佢個stand for 咩咧？就係下邊嗰個字啦 ，Dimethylene Inoteno， 我頭先好似譯過一次嘅，咁咧就係二甲基乙醇胺。咁原來呢隻呢個咁嘅成分，呢個咁嘅物質咧，二甲基乙醇胺咧，係喺我哋人體裏邊咧係存在嘅。咁係神經傳導物質啦，我就係最想講呢個啦，乙烯膽鹼嘅前驅物。咁成日我哋都會講到乙烯膽鹼嘅，真係再講。咁其實1990年嘅末期開始咧，啲人咧科學家咧已經發現咗咧 DMAE 咧係潛在喺緊緻皮膚同抗衰老嘅功效，而被引入護膚品嘅領域嘅。OK， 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咁 DMAE 喺護膚品最主要嘅作用咧就係提升緊緻皮膚啦，同埋高度嘅彈性啦，改善細紋同埋呢個皺紋啦，咁令到我哋抗炎同埋可以抗衰老嘅抗氧化嘅特性嘅。好啦，咁解釋下乙烯膽鹼先。核心嘅生理功能咧就係大腦嘅認知，主要咧就係專注力啦、學習記憶都要乙烯膽鹼呢隻神經傳導物出現產生，我哋先會做到嘅。第二咧就係肌肉同埋運動，佢係負責運動神經同肌肉嘅連結嘅。咁即係話你啲手腳協唔協調啊？你做運動做得即啱啱拍子啊，都係關佢事嘅。咁咧佢會令到肌肉收縮，跟住自律神經嘅調節喺副交感神經嘅運作裏邊咧，佢可以降低我哋嘅心跳，促使我哋嘅腺體分泌嘅。咁相關嘅即係健康嘅議題咧，如果你係亞氏海默症嘅話咧，濃度唔夠嘅乙烯膽鹼咧，就會嚴重影響記憶同埋認知功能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即係痴呆嘅話咧，就係因為呢個濃度不足啦，乙烯膽鹼，重肌無力症，又係免疫力攻擊嘅受體啦，令到肌肉無力。跟住咧神經嘅毒劑性農藥咧會抑制分解酵素，導致咧過度堆積而引發中毒嘅。好啦，點樣維持同埋補充咧？我哋可以補充前驅物。鹼呢個膽鹼咧就包括蛋黃啦、肝啦、三文魚啦、黃豆啦、花椰菜都可以嘅。生活習慣咧做多啲有氧運動，促進呢個睡眠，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我哋嘅 omega 3食得夠多，所以咧我哋係好多時咧都要食 omega 3嘅。OK， 好啦，咁另外啦，咁DMAE 科研嘅機制啦，就係乙烯膽鹼同埋肌肉嘅張力啦。DMAE 咧能夠穿透皮膚嘅屏障，進入真皮層同埋皮下組織，作為一個前驅物，即係乙烯膽鹼嘅前驅物，即係佢會變做乙烯膽鹼啦嚇，作為前驅物咧，促使運動神經嘅傳導物質乙烯膽鹼嘅合成。咁另外咧就增加觸突我哋神經元中間嘅乙烯膽鹼嘅釋放，同埋強化神經肌肉嘅傳導。咁所以咧，因為乙烯膽鹼發出收縮嘅信號，咁就提升我哋面部嘅肌肉嘅張力、骨疏通。嗱，咁呢個係好有原理嘅。另外咧，產生時咧，而且可以見到提拉嘅效果啦，輪廓緊緻啦。臨床上邊咧，被譽為塗抹式嘅提拉。有效對抗重力而引致下垂，即係話你又可以提升肌肉嘅張力啦，另外你有提拉啦，同埋你可以預防埋呢個重力嘅下垂啦。咁透過神經嘅傳訊咧同埋傳播咧，咁喺源頭咧開始令皮膚提升同埋支撐。好啦，咁另外咧第二個機制咧就可以膠原蛋白同埋補水嘅能力啦。研究指出咧呢個DMAE 咧能夠促進真皮中嘅成纖維母細胞嘅增生。咁我哋都知道啦，我哋嘅膠原 BB 嘅阿媽咧就係成纖維母細胞啦。咁成纖維母細胞就係合成蛋白與彈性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嘅核心單元嚟嘅。好啦，透過強化細胞嘅外基質嘅結構啦，DMAE 咧有助於重建皮膚嘅纖維網，從而改善皮膚嘅鬆弛同埋嘅深層，改善皮膚嘅鬆弛同埋呢個皮膚嘅現象嘅深
層我哋注意呢個字啊，深層佢仲可以提升真皮層嘅保水能力啦。嗱，個個女人都話自己好乾嘅皮膚，咁 DMAE 咧能夠促進葡萄胺聚糖 GAGS 嘅合成啦，其中包括著名嘅透明質酸。咁GAGS 咧具有極強嘅親水性，係肌膚天然嘅儲水池嚟嘅，增加真皮層嘅保水容積咧，使肌膚可以從由內至外展現飽滿嘅水潤感，有效咁平滑而乾燥引起嘅表皮細層。咁咧呢度係全部有我哋有 journal 嘅，即係有報告根據嘅。好啦，第三啦，咁抗發炎同埋抗氧化。咁DMAE 呢隻物質咧就可以令到細胞膜咧更加穩定 ，cell membrane 嘅 stabilization。咁咧 DMAE 咧具有獨特嘅物理性化學特性，能夠陷入細胞膜裏邊嘅脂質雙層中。研究指出咧 DMAE 咧可以幫助穩定細胞膜嘅結構啦。咁細胞膜咧如果撇咗咧，我哋啲皮膚就會撇嘅咯喎，咁所以細胞膜嘅結構都好緊要㗎嚇。另外咧，增強細胞對抗環境嘅壓力啦，例如紫外線啦、污染啦。咁我成日都講，女人去咗40歲之後咧，就好容易敏感嘅。咁呢個就可以幫到手啦。另外，防止細胞內容物外泄內嘅物外泄啊，即係細胞裏邊嘅營養成分啊，或者佢嘅佢嘅物質唔好外泄啦，同埋受損。跟住抗氧化防禦啦，作為一個自由基嘅清除劑咧 ，DMAE 有效咧中和皮膚組織裏邊嘅氧化壓力。透過減少蛋白質嘅交聯 （protein cross-linking） 咧嘅發生，能夠延緩皮膚組織嘅硬化同埋老化過程，維持肌膚嘅柔軟度。咁潛在嘅抗炎作用咧，科學文獻指出咧 ，DMAE 咧喺皮膚嘅病學中咧展現出突出嘅抗發炎嘅效果，佢可以抑制促炎因子嘅釋放，減少皮膚慢性嘅反應嘅。好啦，咁我哋呢個咧就係3% 嘅DMAE 嘅精華啦。咁佢裏邊咧就 aqua 即係水啦，係咪係溶劑啦？純淨嘅基底啦。咁另外咧就有我哋嘅 DMAE 啦，係一個活性嘅成分啦，提升肌肉嘅張力，刺激膠原蛋白質與 GAGS 嘅合成啦。咁另外咧佢仲有一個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保濕嘅抗氧化嘅穩定配方啦 ，Maintenol 啦。咁另外咧亦都有呢個咧就係可以溫和嘅防腐劑啦，可以幫助我哋開封後嘅穩定性嘅。咁另外咧，亦都係一個保濕嘅穩定劑嚟嘅。好啦，咁佢嘅優勢就係含有5種必要嘅成分啦。咁亦都冇酒精、香精、礦物油喺裏邊嘅。咁對於我哋皮膚非常之好啦。另外佢有高濃度嘅活性啦，因為有 DMAE 啦。咁另外咧就係科學嘅穩定性啦。利用我哋甘露醇咧同埋現代化嘅防腐系統去做嘅。咁唔係一啲chemical 都好緊要嘅嘢嚟嘅。好啦，咁我哋都講啦，佢有高效嘅抗氧功能啦。咁佢可以有高濃度嘅 DMAE 咁就幫你做提拉嘅效果，多重嘅機制作用，肌肉嘅張力更加有彈性而全面改善。膠原蛋白由肌肉嘅張力去到膠原蛋白，即係深層去到淺層都有改善啦。咁針對性解決熟齡皮膚嘅問題，咁0% 嘅極簡嘅溫和配方啦，冇酒精、冇香精、冇礦物油、冇 carbons。咁另外咧5種核心成分，咁降低過敏。咁純素冇動物測試，咁啱而家啦。另外咧舒適度啦，咁我而家咧就即陣用俾大家睇，輕盈嘅水質感啦，咁肌膚秒吸收，完全唔立嘅，咁可以疊加護膚品啦，早晚都可以用嘅，可以擺落你日常嘅流程裏邊嘅。咁頭先我已經講過啦，臨床啦，咁佢有皮膚張力嘅改善啦。咁多項臨床嘅研究咧支持 DMAE 咧係改善皮膚嘅緊緻度，減少細紋嘅功效嘅。咁咧另外咧亦都有研究顯示咧，佢嘅凝膠咧可以顯著提升皮膚嘅張力嘅。咁另外咧長期抗衰老嘅評估啦，研究證實咧 DMAE 咧能夠呢個對抗重力導致下垂，咁特別喺眼周邊嘅皺紋啦，同埋面部輪廓線有明顯嘅改善嘅。咁佢亦都有高濃度嘅安全性啦，佢係做3% 啫。咁適用於皮膚啦，廣泛安全性。咁長期使用1年咧，都係評估咧係有良好嘅耐受性嘅。OK， 好啦，咁到最尾個版咧就係總結啦。咁咩人啱用咧？咁樣嗱，頭先我哋講咗咧，產品價值講咗好多次啦嚇，即係你搽都可以由內嘅肌肉去到外嘅膠原蛋白啦。咁另外適用嘅人咧就係輪廓鬆弛嘅人啦，如果你係驚下鉚線或者皮膚緊實度唔夠嘅，啱用啦。細紋困擾啦，希望改善乾燥同老化引起嘅細紋啦。另外咧就係簡約皮膚嘅愛好者啦，即係你唔中意咁多嘢嘅，你都唔中意咁多攪教嘅 formula 嘅，你中意啲冇添加嘅，咁呢個都係好好嘅。咁另外咧各項膚質咧，基本上佢係溫和同埋抗老，係敏感肌都可以用嘅。咁另外咧你持續使用咧，你可以早晚都加呢隻精華啦。咁你都可以由下向上嘅按摩啦，咁就有助於吸收。咁另外咧初次使用咧，建議先喺耳仔後邊咧做皮膚測試嘅。好啦，咁最後咧就係一啲 general 啦，就係講今次我哋呢個產品裏邊嘅成分最主要嘅點解即係要用呢個產品啦。好啦，咁我去翻我大頭先。好啦，咁我哋試下呢隻產品啦。咁我就已經洗咗面㗎啦。嗱，我 show 個產品俾你睇啦。咁呢個咧就係3% 嘅 DMAE 啦。咁咧跟住咧就係我哋吸一個先。咁扭開佢啦。我呢個樽。
執翻上嚟先嚇，執靚啲。得啦，好啦，咁咧我哋睇下咧，我哋呢個 printer 嘅嘢成掟出嚟。好啦，睇下質地先，睇唔睇到？嗱，好爽身嘅，基本上咧好爽身嘅。咁咧，如果你要搽咧，你就係搽咗幾滴先啦，係咪？你洗完面啦，咁你就會噴條膚水啦，咁你就可以由下向上咁樣按摩，輕輕咁按摩，咁就令你皮膚更加吸收呢個 DMAE 啦。OK， 咁咧呢個咧就係好清爽嘅一個產品，而個成分咧係好值得我哋去試下用，即係好有醫學嘅根據嘅科研嘅報告嘅，好冇？咁今日咧我就介紹咗呢個產品啦，咁我希望咧大家都會試下用啦。咁如果有需要嘅咧就可以 PM 我啦，拜拜。